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Amsterdam。喺呢個作品入邊係好關於生死啦，我覺得我哋都要鍛鍊我哋嘅身心，可以面對呢個嘅離別嘅感情。我都希望offer 一個空間俾大家啊，其實我哋可以一齊經歷緊，你唔係一個人好孤獨嘅。階段展演嘅一個過程入邊，我哋就好似入實驗室咁樣去試下嗰啲 ideas 得唔得啦咁。本身呢個場館入邊有好多平時劇場冇嘅設施啦，其實都影響緊我哋點樣做得啲 interactive 嘅嘢。咁又會令我更加思考啊，如果陰陽相隔嘅溝通喺當代嘅時候可以點樣溝通呢？營館就係表達緊哥哥寫緊信俾個細佬嘅過程啦。我哋想象若果離世咗嘅弟弟點樣去回應呢個信呢？咁所以我哋就放喺創館度演出。兩個場地我哋會 stream 俾到觀眾有唔同嘅 perspective 去睇翻咩叫生咩叫死，無論音樂啦或者 stream 影像互相去交流咯。透過呢一種科技嘅想像去同我哋離世嘅親人去溝通。我嘅建議就係將大家嘅感知盡量去打開入嚟，當你感受得到呢嘅嘢就去成為呢個作品嘅 narrative。